飛機同老飛機，今日咧我哋就係而家係中秋節啦。咁我哋今日又有兩位嘉賓就係南雞、皮神。我話今日我哋玩嘅就係猜謎語，然後咧我哋三個之中有一個會輸嘅，輸咗嗰個就要做一個懲罰，懲罰仲未講係咩 ？OK， 我哋開始啦，10秒時間睇題目。第一題咩？筷子。OK，第二題。我會放上去㗎，即係人哋自己睇嘅啫。即是係。你兩個講先。電視機。好，而家揭曉頭。鉛筆。哇！嚇！我電視機有鉛嘅。係喎，OK。簡單啦。得啦，知啦。得未？得。太陽。係得啦。4。哦，叫咩啊？即係一嚿嚿嗰啲啊！我知啊。我唔記得咗嗰啲叫咩嘅。嚟啦！唔係，我知嗰嚿係咩，我唔知。得唔得嘅？3、2、1，你哋兩個先，你哋兩個。3、2、1，番梘。肥醋。你用番梘去。啱。好，第8題，第8題。第8題。深度思考。大家。好，用過佢。我知啊。簡單啦。整咩未啊？飛機。飛機。雞。OK， 16個估，我估啊。16啊，大家16。等陣先啦。白屋紙同張紙。對住嗰個白。食物啊。其實佢已經有兩個書。係咯。唔係我，因為你哋話兩個書題，唔好玩一個書咯。就一兩個書。兩個書。兩個書咯。好。依家起我哋。仲唔係飲啊？卡通時間，用可愛的娃娃音介紹自己1分鐘。我哋而家開始抽懲罰，邊個抽先？又抽，我抽先。撳啊！可唔可以幫我玩？唔可以。等下先啦。13。13，OK。綠色，OK 可以。綠色。我愛綠色。唔係你抽，你抽。我有13喎。我估到20。啊哎呀3喎，OK 可喎，愛喎，扮可愛。係啊。 9啊，喂，唔好啊，啊唔係。喂，你呢個 Spotify 係喎。我得 L 啊。咩嚟㗎？等我聽一次先。大個樣。小朋友喺度啦。唔好望大我個樣，冇睇到我個樣就得啦。有冇發咩㗎啦？收啦。Wheels on the bus go round and round, round and round, round and round. The wheels on the bus go round and round, all through the town. The doors on the bus go loud and open and shut. The doors on the bus go open and shut. All through the town.
A whisper on goes swing, swing, swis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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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wish. The whisper on the grass goes swish, swish, swish. Through the town。我1分鐘完。祝大家中秋節快樂！